今集我會帶大家去英國嘅幾間錶鋪度一齊睇錶啊！另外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下我最近買咗邊一隻新嘅勞力士錶上手。第一間嘅錶鋪係喺 Milton Keynes 嘅，而我第一隻試上手嘅呢，就係一隻 GMT Master 2黑灰圈嗰一隻。咁呢一隻錶呢，就同我嗰隻黑藍圈嗰隻 GMT 有啲唔同啦。咁就係跟咗紅色板帶嘅，而我嗰隻呢，就跟咗珠帶。我自己就覺得板帶其實好襯呢一隻黑灰圈嘅 GMT 嘅，因為黑灰圈呢係響咁多隻 GMT 入邊比較低調嘅一隻啦。咁如果跟咗珠帶嘅話呢，就好似有少少格格不入咁。而嗰啲買家呢，都可能係因為想要一隻低調少少嘅 GMT 先會揀黑灰圈嘅。所以如果係揀黑灰圈嘅話呢，咁我就覺得寧願襯板帶啦。另外，我亦都試咗一隻白面嘅 Explorer 2啊。呢一隻錶我成日都認住會比較難睇時間啦，因為唔係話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去對襯啦。但係到我攞咗隻錶上手嗰時咧，我先至發覺其實都幾清晰嘅喎。咁我諗主要嘅原因係因為嗰啲針啊同埋啲 hour markers 咧係有個黑色嘅外圈啦，咁樣襯翻喺個白面度呢，其實睇落去呢係真係幾清晰嘅。咁呢一點呢，我係未試錶上手之前我係唔知道嘅。不過可惜嘅地方呢，就係呢一隻錶個直徑對於我嘅手腕嚟講呢，就真係比較大，有成42mm。咁我自己呢，就真係 carry 唔到啦。另外，我亦都試咗一隻全玫瑰金嘅黑面地通拿啦。咁呢一隻錶呢，其實真係好靚仔嘅，同埋個 size 呢係 perfect。同埋呢一隻錶係比我想象中低調。點解我咁樣講呢？咁可能係因為玫瑰金嗰隻顏色呢係比較點啊 warm 啲啦。咁戴上手呢，就唔會話好似戴黃金咁樣話哇好殘眼咁樣。所以如果係真係有彈藥嘅話呢，呢一隻錶我真係會有少少衝動嘅。另外，我亦都試咗一隻薄荷綠面嘅 Datejust 41啦。咁呢一隻錶就跟咗光圈同板帶。嗰隻綠色呢，真人睇落去就覺得係比較淺色啲嘅。咁就同 Oyster Perpetual 嗰隻綠色呢，真係完全兩回事嚟嘅。雖然個錶面係好靚啊，不過可惜隻錶就大隻咗少少，41mm。咁如果係36mm嘅話呢，對我嚟講就應該 perfect 啦。而家帶大家去倫敦嘅市中心睇下第二間錶鋪。今次我就問咗佢哋攞兩隻 Datejust 36嚟到試上手嘅，因為我自己係有考慮過買薄荷綠面啦，或者係溫布頓面嚟上手嘅。首先睇下隻溫布頓面嘅 Datejust 36啦。咁呢隻錶係跟咗光圈同埋珠帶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啦，珠帶其實真係好襯 Datejust 呢個系列啦，因為係比較斯文少少啦，同埋珠帶呢戴上手係真係舒服嘅。呢一隻錶靚就係靚嘅，不過我就覺得有少少美中不足。如果隻錶係用9亞圈加珠帶嘅話呢，咁我諗就 perfect 啦。不過我自己就對於個溫布頓面有少少保留啊，因為佢9點鐘嗰度係用咗一粒夜光物料啦，咁就好似同其他嗰啲羅馬數字唔係太襯。另外，我亦都試咗一隻薄荷綠面嘅 Datejust 36啦。咁呢一隻錶呢，就係跟咗光圈同埋板帶嘅。不過其實最近有一間 AD 呢都 offer 咗呢一隻錶俾我，不過我最後就揀咗第二隻錶款。咁我喺片尾呢，就會同大家分享我最後係買咗邊一隻錶。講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係中意睇多啲手錶嘅資訊啊，或者睇靚相嘅話呢，可以考慮 follow 埋我 IG @KCTimeshare。我而家向住6000 follower 進發啦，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我呢一個頻道。咁而家同大家分享翻喺呢一間 AD 度有啲咩現貨先。首先，佢哋有一隻銀面羅馬數字嘅 Datejust 36啦，咁就係跟咗9亞圈同埋板帶嘅。不過如果你睇真啲呢，個錶面喺6點同埋9點嘅位置其實係有鑽石嘅，所以呢一隻錶呢，其實係比較貴，喺英國嘅定價呢，係成10,050英鎊。另外，佢哋有一隻40mm嘅鋼加玫瑰金嘅 Yachtmaster。咁勞力士呢係整咗兩款嘅，一種就係黑面啦，而第二款呢就朱古力面。而今次可以俾你買得到嘅呢，就係朱古力面嗰一款。咁喺英國嘅公價呢，係賣緊15,200英鎊。好，而家帶大家行埋第三間錶鋪啊。咁呢間錶鋪呢，有好多全新嘅帝陀錶款可以俾你買啦。咁就例如有最新嘅珠帶 Black Bay Chrono 啦，咁就有黑面同埋白面都有齊晒嘅。另外佢哋有隻全新嘅紅圈紅面嘅 Black Bay 58啦，同埋有最新嘅 Black Bay 68嘅系列，咁藍面同埋銀面都有齊晒嘅。
另外佢哋仲有一隻白面嘅 Black Bay Pro。首先同大家睇下隻豬大嘅 Black Bay Chrono 先。咁呢一隻其實都唔係啲咩新標嚟㗎啦，因為帝舵其實已經出咗一隻藍面、粉紅面同埋 Flamingo 嗰隻 Black Bay Chrono 咧，全部都係跟咗豬帶。咁今次佢係純粹擺咗條豬帶向黑白熊貓嗰度嘅啫，就係咁簡單。之後要講嘅就係紅圈紅面嗰隻 Black Bay 58啦。咁呢一隻標款呢，我真係建議你親自去 AD 嗰度試清楚嚟到睇清楚嗰隻顏色啊。咁就例如喺個標圈嗰度先算啦。咁其實個標圈呢，真係比較靚身啊個質地，咁就同隻 Black Bay 58 GMT 呢真係好似嘅。至於喺個標面方面啦，其實嗰隻顏色呢，就同平時嗰啲鐳射放射紋有少少唔同。個標面喺唔同嘅光線打落去呢，佢會做到一個唔同嘅 pattern 啊。咁其實都真係好難可以形容得到啊！你真係要親身去標鋪度試清楚隻標啦，嚟到睇下個標面佢係點樣做佢個反光嘅感覺。咁我自己就真係唔係太中意呢一隻紅色嘅 Black Bay 58，唔係我杯茶嚟嘅。不過要讚嘅地方呢，就係今次帝舵係偷薄咗呢一隻 BB 58嘅厚度啊。咁厚度就11.7毫米啦。而正常版黑色同埋藍色嗰隻 BB 58呢，就係11.9毫米。咁可能你會話，喂，0.2mm 啫喎，係咪真係爭咁遠啊？咁好老實講，就咁聽落去呢，就真係好似覺得冇乜特別。但係如果你攞隻錶上手嘅話呢，紅色嗰隻 BB 58呢，係明顯地薄好多嘅。好，而家睇下 BB 68啦喎。咁呢個系列呢，係帝舵今年最新出嘅。而呢一隻錶咧都比較大隻啊，個直徑有成43mm 啦。咁其實我都覺得呢一隻錶都幾悶啊，即係好似又係第二隻 Black Bay 咁嘅樣，純粹係大隻啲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呢一隻錶咧應該唔會話太受歡迎啊，因為太大隻啊。我自己咧就一啲興趣都冇。好，而家同大家睇下白面嗰隻 Black Bay Pro 先。咁呢一隻錶同舊版唯一嘅分別咧就係個錶面轉咗啦，由黑色變咗白色。同埋啲針啊，同埋啲 indices 咧都轉咗，由一啲好似復古少少嘅 faux patina 嘅樣變咗一啲好 modern 嘅白色。不過呢一隻新嘅白面 Black Bay Pro 同舊版咧都有同樣嘅缺點啊，就係隻錶比較厚。咁我自己咧就唔係太中意。咁我都順帶一提啊，我呢啲錶盒係一間英國嘅公司 Smith and Rowe 出嘅。呢間公司出咗好多唔同種類嘅高質素錶盒，而個價錢咧亦都好合理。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呢，可以用我個 code KC15嚟到攞85折。好，而家帶大家去 Tag Heuer 嗰度睇下佢哋最新出嘅 Formula One Solargraph。呢一款錶呢係用光嚟到叉電嘅，咁無論你係陽光啊，定響室內嗰啲射燈呢，都可以叉到電。咁個 sales 呢就同我講話，隻錶如果係叉足電嘅話呢，佢就可以有10個月嘅動能儲備啦，咁都幾 impressive 下嘅。雖然隻錶嘅直徑話就話係38mm 啦，但係戴上手嘅感覺呢就比較係細少少嘅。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想買呢一隻錶嘅話呢，真係建議你試清楚。呢一隻錶其實 Tag Heuer 係出咗好多種唔同嘅顏色嘅，咁個玩法呢，我覺得就有少少似 Moonswatch。不過可惜啦，個定價呢就真係比較難接受啊。喺英國嘅公價呢係講緊1650英鎊。咁我覺得如果個公價係可以比較容易接受少少多啲嘅話呢，呢一款錶我相信啊會有多啲人去考慮購買嘅。而家我想帶大家睇埋卡地亞呢一個牌子啊。咁其實我自己最想試嘅呢就係中版嗰隻 Santos。咁我最中意呢就係白面嗰隻羅馬數字款啦。不過最可惜嘅地方呢，就係我去試錶嗰日啦，嗰間鋪咁啱冇晒貨，咁我就冇得試啦。咁個工作人員呢，就俾咗一隻黃金加鋼嗰隻中版 Santos 所試。呢一款錶我始終都係情鍾於全鋼版啦，咁所以我就問咗佢可唔可以攞埋隻藍面嗰隻中版 Santos 嚟到試。咁試咗上手之後呢，就有啲 surprise 喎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中版嗰隻 Santos 咧，喺我呢個6寸手腕嚟講呢，應該係 perfect fit 嘅。但係戴咗上手之後呢，我就覺得中版比我想象中細隻啊，咁就其實唔係太啱我。所以個 sales 就攞埋隻大版嘅白面 Santos 俾我試啦。咁我戴咗上手之後呢，就其實比我想象中都一樣啊，太大隻我自己就唔係太中意啦。試晒咁多款之後啦，我先至知道原來我自己真係最中意最 classic 羅馬數字白面嗰一款嘅。不過大版呢，就真係比較大隻啊，
而中版呢就可能細咗少少。咁由於呢一個嘅關係呢，我相信我同卡地亞暫時都應該冇乜緣分啦。好，喺片頭嗰度同大家提及過，我最近買咗一隻新嘅勞力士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喺 AD 嗰度係留名留咗一隻 Datejust 36薄荷綠面嗰一款嘅。咁我就同個 sales 講話，如果你見到任何嘅錶圈同埋錶帶嘅 combo 呢，你都可以打電話俾我，咁我都有興趣嚟睇下嘅。咁我諗我等咗大概個零禮拜到啦，咁個 sales 就 send message 俾我，就話：咦，而家翻咗貨喎，有隻薄荷綠面 Datejust 36，咁今次係跟咗光圈加板帶，就問我有冇興趣。咁啱佢 offer 呢一隻錶俾我嗰時呢，我就唔喺倫敦啦。咁佢就同我講話，如果我真係有興趣嘅話呢，我可以留一個 fully refundable 嘅20% deposit 俾佢，咁佢就可以 hold 起隻錶啦，等到我翻到嚟試清楚呢，先至決定買唔買。咁我去完旅行翻嚟之後就去咗試錶啦。咁其實隻錶呢，我係中意嘅，不過呢 Datejust 始終我就覺得好似有個9亞圈會好少少喎。咁我就有少少唔係好 sure 係咪應該買呢一隻錶啊，所以就問個 sales 話可唔可以俾幾日我考慮。咁個 sales 竟然同我講話，因為我已經擺咗個 deposit 咧，其實佢可以幫我 hold 到1個月嘅。咁佢就話唔使心急，你考慮清楚先至決定買定係唔買，完全冇問題。咁我諗我考慮咗大概1個禮拜到啦，咁我就翻間 AD 諗住試清楚隻錶先至做最後嘅決定。點知個 sales 竟然攞咗第二隻薄荷綠面嘅 Datejust 36俾我喎。咁呢一隻錶呢，就係跟咗珠帶同埋9亞圈嘅。咁佢就話呢一隻錶其實琴日先至翻貨嘅啫。咁佢就想俾埋呢一隻錶我揀，睇下會中意呢一隻多啲啊，定係中意光圈板帶嗰一款多啲。咁兩款錶我都試勻晒啦。咁我最後都係決定揀9亞圈加珠帶嗰款。因為我始終都係覺得呢個係最 classic 嘅錶款啦。咁如果係 Datejust 嘅話呢，始終都係有9亞圈會好少少嘅。咁我最後就決定買嗰隻，而唔買光圈加板帶嗰一款。如果係你嘅話，你會揀光圈加板帶啊，定係會揀9亞圈加珠帶呢？可以喺留言區嗰度同大家分享。好，今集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。如果大家有興趣聽我分享勞力士手錶正價入手嘅難度排行榜嘅話呢，可以撳下呢一條片，我同大家詳細咁樣分析咗。